好啦，有直播進行中，都係嗰句，唔知頭先嗰個 cut 咗節目嗰啲，即係取消咗嗰啲會唔會翻嚟啦嚇咁樣？我都係純粹而家望下先，我 check 下先，因為我好怕咧，就係話做完之後都係你有你做，原來根本冇出到街嚇，咁呢個就最唔想發生嘅事件啦，咁樣嚇，咁睇下先啦。咁我而家睇到個節目係出咗街啦嚇，出到街。咁都係嗰句，按讚留言分享，大家有做，我知道，亦都一路努力緊樣嚇，翻嚟見到啲人出嚟啦。咁 Happy Friday 係啊，今晚又可能去叫做努力工作又好點都好啦。咁多謝 David 第一時間咧就俾一個支持我哋。咁今日咧點解會大家側邊要睇呢度睇到有一個咁嘅位嘅咧？就其實因為哇新啦又嚟啦嚇，咁 Friday 大家可能喺我頭先講好麻煩，發覺連 WiFi 都唔穩定，冇咗嘅時候，我要重新再 set 個，重新開錯個節目，重新就以為自己頭先係因為努力緊嘅，去介紹緊太嫂綠味一口酥。終於又出街啦，又出街啦咁樣嘅時候，咁介紹翻就係因為而家就係有一個新口味啦，再即係叫做可以喺節目裏介紹啦。經典綠味一口酥，咁啊，我其實點解嗰個雀咧有個循例咧，就係因為咧就係好多時就係我要咁樣動起睇，我就索性咧就拍一條片，另外一條片咧就介紹呢個綠味一口酥咁啊。而家睇到裏邊就有唔同嘅味道嘅，唔同嘅味道。咁啊呢個我其實都要揾翻老婆俾我啲相我睇下咧。咁啊有肉桂合桃啦，見到有肉桂合桃啦。咁啊因為佢砌嘅時候可能就係面五浸，裏邊有肉桂合桃，有小麥杯芽嘅榛子，有夏威夷果仁嘅奇亞籽，有芝麻味經典我頭先食過啦，亦都有伯爵茶腰果，好多人中意，唔知點解特登有啲人話：喂，我唔食花生，我可唔可以改埋要伯爵茶啊？咁樣咁啊，我哋盡量都會配合支持嘅。咁啊，反而係伯爵茶腰果。咁我就反而而家試下嗰個伯爵茶腰果先啊！嗱，我要強調，人明成日講咧就係曲奇，其實佢係一口酥。好多人一食落去嘅時候，喂，佢會同我講，真係幾好食喎！呢個伯爵茶曲奇真係幾清新咁喎。我唔會肯定話我拍咩食嘢都話好食㗎嚇，好食就好食，唔好食就唔好食啊！咁呢個伯爵茶曲奇唔係曲奇嘅頂，伯爵茶一口酥俾阿文講到我都講錯。咁絕對食到個茶味啦。咁同埋你睇到嗰個腰果咧係特登焗過咁樣啦。點解唔係曲奇或者唔做曲奇咧？老婆初步想做嘅食品咧都係想係健康冇牛油。而所以呢個裏邊係唔係用牛油，係落咗啲花生油啦，去做呢個裏邊猜呢個粉啊。所以因為其實我唔識㗎，我大概知道裏邊有花生油，亦都裏邊有食物標籤咪講咗啲嘢啦嚇。咁裏邊係基本上都差唔多係素食咁滯，應該如果嚴格講應該係素食咁滯嚟㗎。咁亦都係健康啦，唔落牛油啦。咁所以佢唔係牛油嗰種鬆脆，但係鬆嘅係一種一口酥嗰種酥餅嗰種味道。咁亦都有朋友講過就話：喂，好食，佢話好食，但係咧就會覺得食完咧有啲因為酥餅咧有啲黐牙嘅感覺。但係樣嘢最重要，正常嚟講咧，好多時配呢啲酥餅啦，配呢啲咧，通常咧都係有人介紹係飲咖啡食呢個係好正㗎。我哋知道季節性咧出過一個咖啡味，好多人都覺得係好正，可以加埋咖啡一齊。咁我都重申一次啦，呢個經典綠味一口酥咧就係大盒裝咧就係198蚊，細盒咧就128蚊。咁其實我鋪咗喺
我嗰個文章，我哋嗰個台文章嗰度 po 咗啦。咁大家亦都可以用我個電話啦，就係98627332圍爐頻道啦，圍爐嚟聯絡我，可以訂呢個餅啦。咁琴日已經有朋友訂啦，咁但係一盒我唔可以即刻做到俾你，因為唔係獨立一盒做啦。咁始終都係個爐啊，所有嘢要焗噶嘛。咁咧就喺下個禮拜應該送貨。咁大家如果落訂咧，就落訂即係要訂啲貨咧，就可以用我電話 WhatsApp 我要幾多啊咁樣。咁我會通知翻大家，盡量喺地鐵沿線嘅交收俾大家。咁你可以用 PayMe 轉數快啊個方法。如果飲啖水先啊。如果咧係真係熟嘅識嘅，我當面交收俾錢都得㗎啦，冇所謂嘅。呢個就係大盒198，細盒128嚇。咁我擺翻喺個鏡頭度，大家睇到咁打開佢，俾埋睇完。咁除咗呢個產品之外咧，今日點解我早開啲又唔要盡量做晒去，就係因為借個機會拍埋片嘅。咁咧就老婆都出咗2個聖誕精選嘅派對精選嘅，就係朱古力派對啦嚇。咁開個罐俾大家睇下。我哋都揾翻呢個就係朱古力派對嘅裏邊嘅產品啦。咁我哋睇翻有啲乜嘢先。因為點解咧？呢個咧就係我要揾翻張圖同大家講下。咁朱古力裏邊咧有2種朱古力，咁有個味道咧係都可能幾顛覆大家嗰個平時食餅嗰個睇法嘅，因為咧呢一個咧就係有個係花椒朱古力，一個係橙香朱古力。咁我而家試過花椒朱古力先，你睇到裏邊係一個杏仁㗎啦嚇，咁樣啦。因為我唔想影響個味道，作為阿明講係一個孤獨的美食家，我一啲都唔孤獨，有你哋啊嘛。因為要清咗先試個花椒味啊！就一咬落咧，嗰個花椒味已經喺個口度啷下啷下。咁佢又冇染咗朱古力本來朱古力嗰種味道，因為呢個係比利時朱古力嚟㗎，我強調啊。個杏仁好脆啊咁，嗰個係咪應該叫榛子杏仁咁樣？我呢個覆返呢一盒就賣188蚊，咁因為裏面啲料啊，所以成個我要講成個嗰個花椒同埋朱古力個味咧係好夾，同埋好應該講好成年人食嘅朱古力味，好成年人食嘅一種食品啊！荷蘭球王翻嚟啊！咁啊，有好多話我未講完，可以繼續食啊！攞完啲水出嚟先啊你咁咧，我而家就繼續介紹啦。咁啊呢個就係花椒味啦嚇，咁樣。因為我要快少少嘅就係，因為我哋跟住阿康正翻嚟咧，我即係其實因為頭先我哋又斷咗，又要重新開講。康正，咁另外嗰個味咧，我想叫阿康正，不過康正試下先，呢個花椒味嘅，好食辣㗎嘛 ？OK 嘅。花椒味呢隻朱古力嘅後酥。花椒味朱古力有後酥。試下先。
你有感覺點啊？覺得嗰啲味道點啊？係咪有冇花椒味？兩樣都有。因為朱古力咧就係比利時朱古力嚟嘅。係咯，濃味喎，兩隻味都濃喎。係啊，嗱我要人咗啊嗱呢個係真係好食先講好食啊嗱，另外一個你攞啊，另一個就係香橙朱古力，呢、個都係一口酥嚟啊！嗱我其實講真，我雖然拍出嚟或者點，其實咧我都係第一次食嘅呢啲味啊。食完個辣嘅花椒之後，呢個橙味又出唔出到啊？係嘛？嗱呢個咧我又簡單啲講，食完就叫我哋都係食得落肚食嘅俾大家睇，全部都係手工做。咁呢個聖誕精選嘅朱古力派對188蚊嚇，咁大家有興趣都可以訂啦。咁由於事不宜遲啦，咁我介紹埋第3款。我啲資料嗰一樣我都會盡量喺我哋嘅page上面擺出嚟。我哋有 page 咩？我哋 page 咪就係我哋嗰啲文章我俾你做咗頂。即係 page 唔係啊，我哋其實有。page 我唔係我哋本身自己YouTube 裏面有 page 㗎嘛，咁啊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開心果嘅叫咩啊？叫做聖誕節日精選嘅開心果禮盒啊！咁我睇翻就係話陳一花椒啊！呢個咧就係呢度你睇到就係黑椒開心果同埋原味開心果啊！咁原味開心果就係睇到開心果喺度啊！咁我不如你試下個黑椒開心果一粒嗰啲。呢隻黑椒啊！得唔得？啲味 OK 啊？同黑椒味咯。好重，因為呢個本身你做出嚟唔係咁要掛個名㗎嘛。咁仲有一個即係難得你翻嚟，你試下，就係呢個原味嘅開心果。咁我仲要攞另杯茶出嚟咧，就係因為我都想試下呢個黑椒開心果。咁點啊？我想講，我想問你，呢個酥係咪好鬆先？咁基本上佢唔係曲奇餅嗰種叫嗰種脆，咁佢係本身係一種中國食品嗰種類似即係以前做來嗰種酥味啊，或者咁。咁咧就話係我老婆講咧，就啱啱好咧，其實袋到落去啦，袋到落去2盒嘅。咁如果買滿任何呢3樣貨品買滿500蚊咧，就跟個袋嘅。聖誕到人。咁有啲聖誕嘅裝飾啊、裝飾啊，即係呢啲袋嘅。你買滿500蚊就咁樣跟佢啦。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，咁叫做呢一個 chapter 講到呢度先。